咁先請狄志遠議員。多謝主席。我都想講咧，香港咁多年嚟搞選舉咧，基本上可以達到廉潔啦、嚴謹啦，同埋係公平嘅。咁當然係喺流程方面咧，就當然有好多改善嘅空間啦。咁頭先就選舉事務處嘅同事都有啲好具體嘅安排。我特別係讚賞咧嗰個咧申報廣告咧，由1日轉到第3日咧，即係救咗我哋條命嘅。喂，1日之內要交喎，你諗下，一日我哋幾多個選舉工作，我日日都俾人鬧，就係話喂，你仲未俾料我同事去交，咁由住而家咧喺網上嗰啲嘅資訊咧，日日都好多噶嘛，你日日去交又去成咧，真係好攞命。咁而家3日咧，我哋嘅經驗就鬆好多，即係等到我仲有1-2日時間咧，我基本上我哋第一時間都去嘅，但係都係仲要有啲時間去喘息啊，同埋 update 啲嘢嘛。咁所以呢個真係你問我哋作為候選人嚟講咧，就係好。咁頭先你都説明咧，呢個亦都冇影響公眾嘅監察咧。咁呢個就攞到嘅平衡。咁但係咧，我都係好希望追一追嗰個咧電子化嗰樣嘢。咁頭先就黃先生講咧，就有關嗰啲嘅表格咧係會全面電子化嘅。我都好希望最近嗰次選舉咧都達到呢個效果，因為我覺得技術性唔會太難嚇。科技啲嘢一來咧係俾人話聽，我哋選舉都係比較環保嘅諗法啦。第二咧，我哋係一個創科中心嚟㗎嘛，香港係咁，連選舉都仲好多嗰啲文字啊同埋程序咧唔係電子化咧，呢個真係説不過去。咁既然技術上可行，同埋我覺得呢個係社會嘅要求咧，我希望咧，我嘅要求就係局長，即係下一次選舉，我都可能係最近個立法會嘅，你應該係嘛？都應該係話俾我哋聽，你係達到全面電子化嘅文件嘅處理咧。咁我覺得呢個係符合我哋嘅即係社會嘅發展啦。多謝主席。好，請曾局長。係當然啦，即係狄議員嗰個意見咧，我哋完全明白，亦都完全同意。正如我哋一再強調啦，喺我哋過去嘅選舉裏面咧，我哋係強調公平公正要廉潔。要誠實呢啲係我哋核心嘅。我當然唔係話要放棄呢啲嘢，我仍然要堅守呢啲咁嘅我哋核心嘅價值之餘咧，喺我哋近年嘅選舉裏面，的而且確我哋引入咗好多新嘅元素，包括就話係要安全有序、要高效、要人性化令到我哋嘅選舉咧，即係喺方方面面咧都能夠喺即係都喺個喺高嘅水平裏面進行。要達到我哋呢個目標咧，無疑咧係要善用我哋資訊科技咧，係我哋其中一個最主要嘅一個發展嘅新嘅方向。所以咧，即係我都強調，即使喺我哋嗰個過程裏邊，可能會有啲跌跌撞撞，可能會有啲輕微嘅一啲嗰啲情況出現，但係呢個唔會阻礙我哋向前發展我哋呢個嘅決心。我哋當然啦，我哋正如我喺開場發言我講，我會如履薄冰咁去進行每一次嘅選舉嗰個安排，因為畢竟嗰個選舉係涉及我哋一個好事關重大涉及到我哋嗰個一國兩制嘅行穩致遠，涉及我哋特區嗰個良政善治，所以我哋係會好小心去處理，但係小心之餘咧，我哋一定向前行。正如狄志遠都講到，香港係一個智慧城市。喺方方面面都要體現到呢個智慧城市嘅特質，咁咧先至即係不愧為我呢個智慧城市。咁喺選舉方面咧，係的確有好多改善空間。咁喺呢方面咧，我哋會好似我開場發言咁講，我方方面面會取得個合適嘅平衡。但係向前行就必然㗎啦。喺未來嗰個選舉上面咧，電子化以至到係嗰個文件嘅嗰個表格嘅電子化方面咧，你放心，我哋一定會盡力做到呢樣嘢。主席，我再簡單追問一個嘅，即係當然方向同埋個出發點都大家同意㗎啦。即係頭先我就有個説法，就有個要求，喂，下次選舉就已經可以做到全面電子化。呢個咁嘅期望你哋暫時點樣評估咧？呢方面我好有信心，應該都係做到呢個。